哇，好快啊！好快啊！反彈！好快啊！呢個漂流好快喎。冇咩啊？好重？咩好重啊？咩好重啊？個人墜落去？你攞翻隻腳上嚟啊！你唔攞隻腳上嚟，你咪會咩咯？你會跌落去嘅喎。你唔攞隻腳上嚟咪跌落去咯。係，哦你而家，哦係啊。反，整佢翻佢。哇，好重啊你！係要嘅話，幾重啊兩個？3人。揸住。揸住，攝住，攝住，攝住。係。係啦。冧住。裝水。好似嗰邊先向前面係嘛？大啲。掉佢，掉佢，掉唔掉啊？掉啦咪，掉啦。係啊，喂咁點啊？走，揾翻，哎呀要揾翻媽咪喎。呢個啊？收我個圈先啦。阿源你係咪自己掛啊？我咪有咯。如果冇嘅我戴喺頭嗰度。點解黐住佢黐住我哋，定係你掹住佢啊？喂，但係我哋去邊嚟㗎？嚇？兜個圈，要圈好大啫。我哋頭先我哋喺邊度上啊？我哋冇電話喎，又揾唔到媽咪喎。哎呀，媽咪真係失策添。其實媽咪可唔可以照玩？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呢度啊？唔係，好似唔係呢度喎。我記得喺呢邊嘅喎。你放心。你幫手行前面，望下。夾住，呀，夾住。頭先係咪呢度啊？哦，呢個係喎，就係呢個咯，呢個咪就係小喇叭。
爭啲。我諗媽咪喺度爭咁過玩。點解？咁3個啊？我頭先係唔係呢邊嘅喎？嗬，嗰邊㗎嘛？你頭先好似冇經過呢度嘅。喂，可唔可以嗌？係啊，同埋好熱啊！我覺得佢冇，起碼有水濕下啊嘛。但喺邊度啊？你好似冇經過，有冇經過呢度啊？先咁大嘅咩？呢度？係咯。係咪呢度啊？係咪呢度啊？頭先。我先冇留意啊！一圈咁大。係咯，一圈咁大嘅。係咯，其實唔係好熱啫喎，我想話。熱係嘛？咪晾多一陣就，你先係晾多一陣，你就個呢個第三。我知。我出頭添。入邊啦。咩啊？入邊啦。入邊。佢哋要啊？點解攞住2個？啊？唔知啊。現場啊？唔係應該唔係啊？唔知啊。點解行咁快佢哋？啱咪人推？你啲人推㗎？哇！呢個先刺激係嘛？我呢個哇，我唔想玩呢個。係咪呢度啊？喂，係咪呢度啊？我但係唔見咗媽咪咯喎。唔係呢度，再前。再前啲啊？再前少少嘅左邊，少少有個左邊有個位嘅。我睇過。哦，喂，咁係咪落啊？係啊，落喂，你過嚟啊，你過嚟。唔得，阿源，但係呢個水流好勁，你唔好自己落。哇！哇！係咪唔使落嚟？你唔使落，我拉你定佢。呢，我走啊！呢個。由佢啦，飲下水先。媽咪其實唔使啊，媽咪都唔落水啊呢個位係咪啊？
落水咪得咯。佢喺邊啊？啊，嗰個係咪佢啊？嗰個係佢喎。你哋唔好落水先。俾佢兜一轉啊嘛。不如攞落水啊！有烏蠅喎，搞錯。不如我落車係嘛？老婆，你落水，你上水泡得唔得啊？應該都唔濕嘅。濕唔到嘅應該。啊！聽唔到？咩啊？個水流好勁喎！個水流好勁喎！為咗咩放棄啊？係啊，唔係放棄啊！係啊！你唔知我哋呢樓，我哋漂過一個圈咯喎，好似好大，呢度好大喎！我哋咁耐先漂到翻嚟咋〜